李小龍，我所認識嘅李小龍咧，就係一個好活潑、好有活力、好有衝勁嘅人嚟嘅。咁啊，由細個到佢過身嘅時候都係咁。佢係一個好成日都想上進、充實佢自己做人。佢個原則就係最緊要明白自己上進。咁佢揸住嗰支而家詠春嘅6點半棍。佢嗰陣時我記得同我講，佢就話：你一舉出去嘅時候，你勁唔勁咧？就係睇下你嗰支棍嘅尖嗰度係彈得夠唔夠勁啊！咁啊，嗰陣時已經好研究、好科學化地研究功夫。我細個同小龍長大嘅時候咧，又覺得佢係我哥哥，就係咁多。咁但係收尾咧，佢做咗一個好出名嘅哲學家，一個好出名嘅明星之後咧。然後其他佢嗰啲粉絲啊，佢啲朋友啊，同我講解佢哋點俾小龍影響到，我先至發現到原來哇，佢嘅哲學係咁深奧、咁有價值、咁係令到人會盡量去明白佢自己，係好難得嘅呢樣嘢。